哇！大家睇下，好大風，係暴風雨嘅前夕。成日話暴風雨嘅前夕好平靜啊，依家都唔平靜，因為咧天氣預測未來一個禮拜啊，狂風大雨啊！我哋呢度，唉，到時睇下咩情況先。啊，而家好大風啊，因為風嚟咧就雨就到噶啦，啲風啊一起風咧啲雨就到噶啦，係嘛？今日同琴日咧就差好遠。你睇下，哇！密雲啊，完全睇唔到嘅，係嘛？全部密雲嘅，你睇下，全部密雲。好，睇下點啦。而家要出去添，希望唔好陣間返嚟落大雨。應該估計未嘅，今日未嘅，聽日或者今晚開始。今晚開始，唉，暴風雨嘅前夕。仲係落足一個禮拜添，哇！唉，好係咁。